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我第一段片啦。咁我今日就想拍下我為咗想拍 YouTube 新購嘅設備。咁呢個係一個 Boya 嘅mini 收音咪。咁我哋而家可以睇下。咁我係喺香港嘅購物平台買嘅啦，咁當時就係498蚊，咁然之後咧仲送一條三叉線，咁我而家開俾大家睇下。先就有條送嘅三叉線啦，之後就有呢一個係咪讀Boya，就係上網睇過人哋啲評測啊，咁啊我自己嘅 budget 啊，咁就決定咗買呢一款啦，因為佢都係比較實惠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開就係咁樣啦，咁呢個係接收器啦，兩個收音咪咧就喺呢一個嘢入邊啦。咁佢好似一個嗰啲藍牙耳機嘅充電倉咁樣嘅。好，就攞出嚟先啦。之後咧後邊有一張 warranty 嘅證書啦，呢啲唔重要。之後仲有一個佢品牌嘅收納袋。仲有充電線咁樣，而家你就開啦。咁佢機殼咧係做咗一個磨砂嘅黑色啦，都係 Type C 插電啦。咁啊接收口咧都係 Type C 嘅。咁啊開就會見到咁樣啦。原來入邊仲有一個係 for 舊款 iPhone Lightning 嘅接收器。咁如果你係用 Type C 嘅，咁你咪換呢個落去咯，咁樣咯，咁樣帶出去咯。之後個咪咧，實際就係咁樣噶啦。當然啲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呢個就係個收音咪啦，咁長按呢，着燈就係開咗啦。咁我而家就實測俾大家聽下個聲啦。咁我哋係用翻呢個 Type C 嘅啦，咁就插喺手機度。而家呢，就係已經連接咗呢一個咪啦。咁我哋試下佢嘅功能啦。咁佢嘅一級降噪咧就係撳一下嘅，咁我哋而家撳一下，有冇分別 ？Testing 1 2 3 Testing 1 2 3，好，我哋而家試下撳多下就去到呢個2級降噪啊。Testing 1 2 3 Testing 1 2 3，我哋再去呢一個3級降噪，係佢最強嘅 level。Testing 1 2 3 Testing 1 2 3。咁我啱啱試咗2次咧，都係冇 elevate 到佢嗰個變聲功能啦。咁我都唔知點解。咁但係對我嚟講，呢個功能咧就唔係我有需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唔特別去研究住啦。到時候即係有需要，我先再去研究啦。咁如果大家係有呢個需要呢個功能嘅朋友咧，就真係要自己研究下啦。但係整體我覺得普通拍片好似都幾夠用啦。咁我暫時試呢一個，覺得都 OK 嘅，降噪即係我自己覺得足夠啦，降噪有啦，之後收音都清晰啦。咁我知道iPhone 咧而家嗰個電影模式咧，佢內置都係有一個俾你混音嘅功效，都係有一個降噪嘅功能嘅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可能遠少少影咧，
咁佢嗰個收音呢，一定同你咁近距離收呢係有分別嘅。咁我唔係專業人士啦，但係如果我自己用呢，我都覺得 OK 咁樣咯，暫時試得 OK。咁之後可能我哋日常拍其他片啦，再 update 大家呢個使用感咯，係啦。咁啱啱呢就踩咗呢個滑板車嚟到啟德體育館啊，係嘛？啟德體育館，咁啊順便出嚟 test 下呢個咪喺室外係如何嘅，咁啊 test 下呢一個除噪功能。你上鏡我使唔使幫你 blur 咗你個面？我冇咁勁嘅喎，但係我唔識 blur 喎。我哋而家睇有咩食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去食 food court 啦。咁喺出邊呢，見到有間生果鋪喎，金枕頭好似好吸引，仲有水果杯25蚊一個。其實你開頭我都好好唔好飲啊？肉骨茶，OK 咯，試下個湯個味先。仲有啲油炸鬼啊食，好一點。都 OK 喎，幾香，幾特別啊！油炸鬼，好耐冇食肉骨茶。我記得我唔知去過一次食係好難食嘅咯，我覺得呢樣嘢。嗰啲藥材料太勁啦。迷你蝦多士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踩返滑板車返屋企啦。咁經過好多啟德嗰邊新起嗰啲嘢啦，都覺得幾靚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返到屋企，沖完涼、洗完頭，打陣機，就開始練習下用 Mac 機啦，download 返要用嘅程式，剪咗一陣片，咁就係我嘅一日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